我都冇俾狗糧㗎，不過咧，我哋自己佢飯。知唔知啊？快啲啊，知唔知啊？你仲好啦。邊個你同佢兜架車？一齊送佢出去啦！你送埋出去啦，一齊。一齊啦。係啊。幫下手啦，阿伯你好好照顧嗰隻狗啦嚇，唔好再話唔要狗啦嚇。係啦。嗯。係啦，養狗啲狗咁忠心係嘛？俾你都唔去綁住佢。佢綁到咪口罩都甩埋咯，嗰日綁到。佢咁樣揈都揈甩㗎，好似頭先嗰條繩都甩嗰條帶，你有冇點甩㗎？綁得咁實都甩嘅。鐵鏈啊！唔撈鐵鏈都甩啊！鐵鏈點會甩啦？我有胸帶啊嘛，點會甩到啫？我話你攞翻啲醫藥單嚟先啦。你呢隻狗你唔好周圍放，一間俾漁農處捉到啊死啊！你咁出去唔好走啊！一捉到你啊，啱啱。係，乖啦，小心啲啊！佢話捉去漁農處喎。行過好熟㗎啦，都成日吠啊，喺度住。哎呀，狗梗係吠啦。毛同你個媽咪講拜拜啦，毛。好啦，得閒嚟探佢啦嚇。知唔知啊？乖啲，毛知唔知啊？係一定乖啲喎，知唔知啊？一定乖啊！嚇？你唔叫佢梗一定乖。係啊，叫唔好打交啊，唔好蝦。乖啲知唔知啊？嚇？知啊。係啊。呢個成日中意同佢玩㗎，睇佢都唔捨得咯。係啊。佢日日同佢走出嚟玩嗰時，夜晚有出過嚟㗎，9點同佢屙屎啊，屙出嚟。咁乖。算啦。